唔係，以為佢跟住咪有顏色㗎，你冇睇到黑晒色我哋都仲睇到色我。唔知點解，好忙。黃地。歡迎收睇我哋喺西安第8日嘅行程。咁呢一日咧，我哋終於去咗兵馬俑，同埋食咗好多嘅西安美食。想知道詳細就要繼續睇落去啦。哇！又係呢個超級無敵巨無霸，佢有啲飯量真係好驚人。我頭先睇到嗰個姐姐啦，佢不過碗飯係點嘅咧？咁大個碗，佢仲有係上面仲墊高咗好多層，佢仲壓到好扁啊！我就同阿媽講話，哇！我哋南方嗰邊佢加5蚊，我哋啲飯通常係加5蚊啦，跟住仲有個碗得咁細之餘仲要唔係裝滿佢，通常係得裝到咁上下嘅啫。我哋就話，哇！咁佢哋呢度啲北方人去南方就慘咯，係個荷包慘咯，要食幾多嘢先夠飽啊！呢度嘅2人餐我哋3個人都食。我哋間122幾好喎，雖然即係偏僻咗少少。Later。其實就唔係6間係中意買。呢度咧，以前原來係加油站，而家改咗嚟做農家樂，要自己寫 menu 嘅餐廳。都未打。係。蒸餃。哇！有冇去過 A2 喺西安走嚟嗌雲吞，呢個菜夾饃咧要自己夾嘅。呢個係沙窩麻食。呢度好食就嗰個。我哋而家混入咗個鴨仔團。媽媽，這裡有7萬人。嚟嘅時候咧，喂，做完之後，即係做完之後係咪殺埋？唔係，以為佢跟住咪有顏色㗎，你冇睇到黑晒色我哋都仲睇到色我。唔知點解，好忙。最誇張嘅係咧，佢話呢啲兵馬俑咧平均身高係1.8米以上，當年嘅人咁高嘅，而且咧佢仲話咧佢係連手掌嘅掌紋都做出嚟咯，好勁咯！咁即係2、3千年前有呢個技術真係好誇張。佢越長邊度你又睇得闊嚟㗎啦。呢條肉原來係防瘟疫㗎，點解古人嘅思想咁勁嘅？哎呀！佢頂你啊！出得咁靚嘅，好似個機器磨出嚟咁。仲有邊度啊？即係車厘子啊！幾多嚿？算知係點食啊？點樣食啊？個秦始皇兵馬俑咧係真係好值得一嚟嘅，不過咧佢周邊我就好好奇，點解唔可以搞好啲啊？佢四圍都係鄉村咯。我睇呢個好香啊！幾特別，咩鹹地嗰種味，幾特別。勁大隻羊髀，你話羊又似邊度大？好似夾大菜嘅。有食第2間羊。邊塊？老虎山泉好 special。打100咯。